歡迎咁多位老師入嚟我哋嘅線上講座啦。咁咧就我哋嘅線上講座咧會係準時4點半開始嘅。咁而家有3分鐘嘅時間啦。咁老師，如果你哋即係有任何嘅問題啦，即係講座中途啦，或者而家咧都可以喺我哋嘅聊天室嗰度打低你哋嘅疑問。咁我哋嘅團隊咧都會喺聊天室入邊解答翻老師你哋嘅。好。各位老師好，歡迎各位今日參與我哋嘅見樹又見林，用 AI 掌握全班學習表現，善用毛筆數據 AI 進階應用。我係毛筆嘅 Joey，今日好榮幸邀請到香港電腦教育學會嘅支持舉辦今日嘅線上講座，並邀請到港青基信書院嘅崔宇琪老師擔任我哋嘅分享嘉賓。而家先等我為各位介紹一下今日嘅活動流程。好，首先會由我哋嘅毛筆嘅創辦人 Logie 為各位簡介一下毛筆 feedback，同埋介紹一下毛筆嘅新功能。之後就會進入我哋今日嘅主題分享，由崔宇琪老師同各位老師一齊探討一下點樣用或結合毛筆同埋其他嘅 AI 工具去整合全班嘅學習表現。之後會由 Logie 為我哋公佈一下毛筆2025-26學年嘅服務計劃。最後就會係我哋嘅 Q&A 環節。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先有請毛筆嘅創辦人 Logie 為我哋帶嚟毛筆 feedback 嘅簡介同埋新功能介紹。有請 Logie。大家好。我都循例介紹下毛筆先啦。我哋除咗係一個批改工具咧，我哋都有後面嘅學術支持嘅，包括中文大學啦、都會大學啦、樹仁大學嘅合作啦。咁呢度有幾個關鍵數字，我哋而家累計批改到而家呢一刻咧，都已經超過25萬篇作文啦。咁都服務超過300間本地學校。咁亦都係因為我哋有咁龐大嘅數據庫，令可以亦都經過好多唔同嘅測試，咁所以令到我哋能夠可以保證我哋嘅 AI 模型嘅精準度咯。咁我哋嘅強大嘅顧問團隊咧，包括中大劉傑仁教授啊、潘明基教授啊，同埋前線嘅校長同埋資深老師咧，都係確保咗我哋嘅 AI 唔淨係識技術，同埋都識香港嘅中文教育嘅。咁簡單介紹咗完毛筆咧，我哋毛筆嘅定位係想做教師嘅教學伙伴。咁我哋都知道老師嘅痛點啦，譬如課時有限啊，好難有1對1嘅寫作指導啊，所以咧毛筆咧係有3個階段嘅。第一咧
就係協助製作教材啦。第二咧就係喺教學入邊提供呢個互動教學同埋寫作前準備。咁我哋亦都慢慢都推出緊唔同嘅功能俾老師更加好咁去用啊。咁而如果老師有興趣，亦都可以試一試。譬如我哋之前啱啱推出咗嘅寫作批改寫作大綱批改功能啦。咁希望令到除咗喺後面改作文嘅嗰一 part 咧，前面一路做教學咧，亦都可以幫助到老師嘅。咁今日亦都係我哋一齊去諗毛筆，除咗係做作文批改之後，仲有冇其他嘢可以出到嚟咧？一個好好嘅契機，可以邀請到崔 Sir 嚟同大家做分享啦。咁我哋講一講毛筆而家嚟緊有啲咩 feedback 嘅新功能，等大家趁機可以知道我哋仲有啲咩可以做到先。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啱啱出咗遷移練習啦。咁有啲似之前嘅片段寫作嘅，如果有老師用過嘅話，佢咧就係可以批改一啲短文嘅練習嚟幫佢哋學習點樣寫長文，譬如片段寫作轉去長文寫作咯。咁但係因為我哋呢一個練習咧係專登針對於由短文遷移去長文嘅寫作咧，所以佢係會提供到一啲特別嘅提示同埋技巧嘅。咁暫時支援呢三種文體啦，有議論文、記敘文同說明文啦。咁我哋有一個總評嘅分析啦，有一個原文同埋改寫啦，咁就淨係佢嗰個短文啦，亦都有一個咧長文嘅遷移嘅。咁你可以睇下呢一個例子啦。我哋個題目咧係關於呢個引起思念嘅食物啦。左邊咧係學生嘅原文，再落一落，係啦。咁咧你亦都睇到咧，我哋亦都有出呢個增潤練習嘅。咁咧就係為咗鞏固個學習咧。我哋譬如呢題外婆嘅紅燒肉咧，系統咧會引翻同學填啦、嗅覺描寫啦同動作描寫。咁佢答完之後，AI 咧會提供參考答案同埋解説，解釋點解咁樣寫咁好。咁於是我哋就可以手把手咁教佢一個短文點樣寫到去變咗一個長文咯。咁咁上翻一頁啊，Joey，唔該。頭先上面嘅一頁係啦。唔止單改寫啦，我哋仲提供呢個長文寫作嘅策略嘅。咁個 AI 會解構一條題目啦。例如話俾同學聽點樣將短文嘅技巧遷移去長文入邊，譬如大綱建議入邊咧，我哋會建議佢唔止寫生病嘅一個片段啦，但可以發展出譬如週末早晨啊、考試失利啊多個場景，咁佢就知道啊，除咗我寫呢個場景，仲可以寫唔同嘅場景啊，加入高潮同轉折啊，教佢點樣鋪排個文章結構。咁我喺度講咧有啲快，咁亦都唔想阻住大家太多時間啦，所以大家如果想有興趣試下咧，暫時呢個係免費即係任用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一試。好，第二個想同大家介紹嘅重點功能咧，就係啱啱出嘅 IGCSE 批改。咁呢個係專為修讀 IGCSE 中文嘅學生設計嘅，咁係按照住 Pearson Edexcel 佢哋個標準嘅。咁我哋有3個批改深度。第一咧就係基礎修正啦，第二就係進階改寫，第三就係全面重構，咁就深化佢個段落個結構。咁因為考慮到好多 IGCSE 學生係非華語學生咧，我哋嘅批改報告係有中英對照功能嘅。咁我哋 AI 會提供整體評價啦，同時顯示中文同埋英文啦，確保佢哋可以理解到評語，唔再因為睇唔明啊，跟住進步唔到啊咁樣咯。咁評分表咧都係完全對接住 IGCSE 嘅標準嘅，咁就分為溝通結內容啦，同埋語言準確度啦。我哋會列具體嗰個得分點嘅 tick 啦，同埋失分點交叉嘅位，同埋提供具體嘅改善建議。譬如建議佢將一部圖書改做準確啲嘅量詞一本圖書啦咁。咁然後咧，我哋逐句分析入邊咧，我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哋 AI 會顯示原句同埋優化建議，咁亦都會俾個原因佢嘅。譬如佢寫嗱呢一度寫咗話，我開咗場生日會喺我嘅屋企，咁佢就話呢個口語化表達同埋地點嗰個狀語位置錯誤啊，咁就呢啲詳細嘅語法解釋咧，就對非華語學生特別有幫助。咁批改之後咧，我哋亦都會提供4類針對性嘅課後練習啦。下一頁，注意填充、擴充句子、選擇題同埋重組句子。咁個系統咧會根據住作文頭先嘅弱點咧生成呢啲練習，咁就幫翻佢哋咯。咁老師如果學校有一啲 IGCSE 嘅學生咧，都可以試一試用呢一個批改服務，係啦。咁仲有其他功能嘅更新啦。有啲老師同我哋講咧，話我哋實用文咧嗰度唔係好準，咁所以咧為咗應對 DSE 咧，我哋而家加咗 DSE 嘅題目庫，咁就預設咗一個準嘅2024同2025嘅考題。咁老師唔再需要手動輸入評分準則，因為以前咧我哋嗰個模式咧就係老師影晒啲評分準則，然後擺上去。但係我哋發覺有時候一個 OCR 我哋認嗰個評分準則嗰陣，因為佢係表格啊，所以就認錯晒名咗咁樣。咁所以而家我哋都用咗個新嘅方法擺咗喺我哋個 system 嗰度揀。咁至於咧要自己輸入嘅評分準則咧，
嗰度咧，我哋就未做我哋都而家喺內部做緊調節㗎啦。咁再之後新嘅版本咧，老師再輸入咧，應該會再準好多。不過如果係自己學校有評分準則啊嘅實用文咧，可以 send 一 send 俾我哋先，我哋幫老師用新嘅 model 嚟做一做，咁應該會準好多咁樣。好。咁介紹完呢個強大嘅工具咧，我哋咧接下嚟咧要睇下真實課堂入邊咧點樣運用啦。特別係我哋知道阿崔 Sir 咧，其實係好有經驗啦，去點樣去用唔同嘅 AI 工具，同埋結合翻毛筆嚟整合翻全班嘅學習表現嘅。咁交俾崔 Sir。好，咁各位老師大家好啦，咁我係朱宇琪啦，咁我就係講清基訊嘅中文老師嚟嘅，咁樣，咁今日好開心啦，可以同大家去 share 一下，喂，咁其實可以點樣樣去處理咧？咁樣樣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可以隨時擺喺 chat box 嘅，咁之後都可以去傾翻啦。咁甚至你話我哋之後想有進一步真係去傾多啲喎，咁我最後都會有翻個 email 去俾大家，咁可以有需要係可以 contact 翻嘅。係啦，咁今日啦，主要其實三個 flow 嘅。咁第一個就係喺初中嘅作文裏邊，咁始終初中啦，同埋高中嘅同學仔，可能佢哋嗰個嘅 list 同埋嗰個嘅能力上面都會有一啲嘅差異，咁變咗佢哋嘅應用上面會係點樣樣咧？同埋今日會有少少唔同嘅，同一般嗰啲嘅sharing，咁可能我真係會喺你大家嘅面前，可能真係會多一啲嘅 example 啦，去 demonstrate 點樣樣去做到一啲真實嘅個案咁樣樣咧，咁另外一個就係高中啦，咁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叫做 mail merge 嘅功能啦。咁即係會咁去睇啦。咁我哋學都有用毛筆嘅，咁但係佢真係好豐富啦。佢好多嘅 item，好多嘅嘢可以係去用到嘅時候，咁我哋係咪真係要全部用晒，定係每個學生都要點樣去處理咧？咁我哋都嘗試用一個 mail merge 嘅方法係去做一個嘅處理咁樣樣。咁當然啦，其實除咗毛筆以外，咁毛筆主要係作文啦。咁喺課堂裏邊或者係一啲學生嘅預習裏邊，點樣可以提升到佢哋嗰個動機同埋嗰個效能咧？咁我都特別係加咗呢一 part，就係其他唔同 AI 應用嘅，可能都有啲 example 去俾大家去睇一睇咁樣樣。係啦，咁所以今日咧，我主要會同大家，即係我用嘅工具啦，你會見到其實三個啦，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呢個第一個毛筆啦，咁第二個就係其實呢個叫豆包，係啦，呢個叫豆包，咁就係一個國內嘅免費嘅一個軟件啦。咁第三個可能大家都會熟噶啦，咁就係叫做 POE 咁樣樣。咁但係我用嘅就係一個付費版啦。咁因為POE 其實某程度上就係一個 AI 嘅，我哋叫做好似你中原地產咁樣，其實佢係一個中介嚟嘅啫。咁佢就基本上集合晒唔同最新或者強嘅一啲嘅 model 啦，咁樣樣。咁當然佢個缺點就係可能佢相對地嗰個 cost 比起某一個嘅 AI，佢就會相對貴啲咁樣樣。咁但係咧，佢就可以用晒，特別喺香港呢個位置裏邊，我哋唔能夠即係 so call 啦，我哋唔會用 VPN 咁樣去翻牆嘅話咧，咁 POE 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三個工具咁樣樣。咁可能你老師都有興趣，咦？咁其實喂唔同嘅工具有啲咩分別啊？咁就你會見到啦。譬如豆包，咁佢主要嘅就係自己一個嘅 app 啦。咁 POE 其實佢自己都舊咗啦，已經，但係佢就真係將所有最新嘅 model 擺咗喺裏邊啦。咁當然啦，你問我中文上邊，咁豆包真係好強嘅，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主要係即係中文作為一個語言嘅 AI 咁樣樣。咁語音呢啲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自己試下啦。咁當然最重要啦，豆包係咩咧？佢係唔使錢嘅，佢到而家呢一刻都係唔使錢嘅，係啦。咁相對地POE 就會貴啲啦。例如如果基本嘅訂閱就120蚊度，不過佢而家又平咗啦，佢有啲分數逐個分去買咁樣樣，係啦。咁當然啦，後面就係有啲嘅編或者一啲嘅應該會見到嘅就可能有一啲嘅遊戲係點樣可以自己處理到。咁當然就會喺 POE 會比豆包強好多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另外今次特別擺咗一樣嘢係啲乜嘢咧？因為一陣間咧都會有一啲嘅位就係會用咗毛筆去做一啲處理之後咧，咁就有一啲叫做 extend 嘅延伸嘅處理咧，咁我就會交替用咗豆包咧同埋 POE 去做嘅。咁因為佢哋各自有佢哋嘅優點啦，咁樣樣係啦。咁呢度都叫做俾大家去做一個參考啦。咁其實幾得意嘅地方就係兩個而家咧都可以食到一啲好長、好長、好長嘅內容。咁但係你問我豆包一個最強嘅功能係乜嘢咧？佢 read word 真係 read 得好準。
中文特別係啦，佢真係唔會漏，唔會睇錯咁樣樣。咁特別係應該會講到喺初中裏邊，可能我哋有好多篇學生文，咁廿幾篇咁樣樣，點樣可以喺裏邊揾到好嘅嘢咧？咁就真係我就主要都係靠豆包去做一個處理咁樣樣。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睇下喺初中裏邊會點樣樣去做一個處理咧？嗱，呢個係一個毛筆嘅一個嘅示範啦。咁見到叫做這一次我想自己做一個決定，就係毛筆裏邊一個嘅我俾學生用一個初中嘅作文嚟嘅，就會用呢一條嘅題目啦。咁一陣間我會喺你哋面前都係試一次撳翻俾你睇啦。就係咁好啦，我就做咗一個題目啦。呢個另外一個呢個都我都有做嘅，呢個中三頭先我係中二啦。咁就去睇晒佢哋成篇嘅唔同嘅人交嘅情況啦。係啦，咁然之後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有一個叫批量下載嘅功能嘅。咁當你撳咗批量下載咧，你就可以揀我要下載佢哋一啲乜嘢嘅部分咧咁樣樣。不過我冇記錯咧，佢好似一次過最多係批量下載廿份嘅報告咁樣樣咯。係啦，咁所以如果我嗰班24人，我就會分兩個兩個嘅 file 咁樣去下載。咁通常如果你問我咧，為咗方便自己做一啲 analyzing 咧，我就通常淨係下載佢哋分析嗰個部分嘅啫。係啦，淨係下載佢哋好似係分析嗰個部分，咁然之後咁下載啦咁樣樣，咁就咧會有一個咧大大嘅 Word 咧就出現咗啦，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嗰個 Word 咧其實就係唔好意思，等等係啦呢個係啦，咁譬如初中啦，我就幫佢哋下載咗啦。咁因為佢哋比較多啲啦，24個人啦，咁變咗我就分咗兩個 file 嘅。你見到呢個就係毛筆實際上下載嗰個情況咁樣樣，即係這一次我想自己下決定，咁我就下載咗啦咁樣樣。咁你見到啦，一個 file 都幾十頁噶喎，點解咧？咁佢就將同學仔嘅文 download 咗落嚟啦。咁每一篇咧都有佢哋一啲對應嘅comment 啦，咁樣樣。咁就叫做一份嘅報告。咁呢個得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將成班嘅都下載晒，係啦，成班嘅都下載晒，所以變咗咧個 Word 咧就會相對嚟講比較長嘅。咁點解要下載晒啊？有啲咩用啊？咁就係咧，我去到第一個重要嘅部分啦。第一個重要嘅部分係咩咧？就係原來咧我可以咧將佢下載完之後咧，去揾豆包咧做一啲進階嘅應用嘅。就係呢一個位，OK，係啦，就係呢一個位。咁我都可以咧，將呢條 link 咧擺俾同工咧去試一試嘅。等等複製。咁咧，各位同工咧都可以即刻咧喺自己嗰個嘅 Zoom 裏邊咧，唔好意思啊，我好耐冇用過 Zoom，我唔係好記得自己去到邊添，喺度。係啦，咁都可以咧，俾各位同工咧喺嗰個嘅聊天室裏邊咧，啱啱 post 咗條 link。而家先等等呢個 post 先，未得，等等我就將呢條 link 咧都 post 俾大家，大家咧都可以咧一齊係去試下嘅，先係啦，大家都可以撳呢條 link 入去睇一睇啦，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同我一樣嘅畫面啦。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就係呢個咧就係毛筆，sorry，唔係毛筆，呢個咧就係豆包裏邊嘅畫面。咁點解話會用豆包咧？咁樣樣，咁因為佢係一個好特別嘅功能啊。你見到有兩個 Word 我擺咗喺度啦。咁其實呢個 Word 咧就係頭先啱啱上一個 moment 我 show 俾大家睇呢一份嘅 Word 嚟嘅。咁你見到啦，佢個名叫做2.1啦，咁樣樣。因為我有24人，咁佢一次過出廿份啊嘛。咁我唯有分兩份啦，一份2.1，一個2.2啦。咁即係講緊係有49頁，差唔多100頁嘅，即係好多嘅 Word 擺晒落去咯。咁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你見到咧呢個就係我入嘅 prompt 啦。呢個咩 prompt 嚟嘅咧？文章報告、內容要點、技巧提示、鋪展等等咁樣樣，係一個寫作要求嚟嘅。但係得意嘅地方咧，當然啦，我個人就比較難啦。咁因為喺未用毛筆之前，咁我都係用 AI 去幫自己去製作一啲幫自己製作一啲叫做教學上嘅demo 啦，咁樣樣。
咁所以咧，其實咧，不過喺今次裏邊咧，我都撳錯掣添。喺今次裏邊咧，我都 share 咗俾你哋嘅，係啦，我都 share 咗俾你哋嘅。喺嗰個之後，佢哋會 send 出嚟俾你哋嘅。但係咧，我都會有一個嘅初中嘅寫作大綱嘅，係啦，就係咁樣樣嘅。因為我嗰間學校係直資學校啦，咁相對地啲小朋友嘅中文比較弱啊，咁佢哋都雖然我班叫好班啦，佢哋都肯做嘅，但係咧，又會好擔心自己唔知做成點啦，好驚啦，又比較弱啲咁樣。咁所以咧，通常佢哋落筆之前咧，我都真係會有一啲詳細啲嘅 guideline 啦。咁當然唔使問，就係用AI 去 produce 出嚟啦。咁佢哋如果真係俾個 test 佢哋，佢哋自己即時寫咧，通常都係寫緊400字左右，已經叫做好好噶啦。咁但係400字嘅內容其實唔特別好嘅。咁但係作為一啲平時練習嘅時候咧，我就會俾佢哋詳細啲嘅嘅教學啦，我每一段大概要寫啲乜嘢，係啦，咁呢個係一個背景一個過程咁樣樣，呢個都會有啦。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我通常會連埋素材都俾佢哋嘅，係啦。如果唔係佢哋就會有好多好驚喜嘅素材，例如我啱啱改完一篇係test 嚟嘅，就叫佢哋做上學途中嘅描寫，佢哋嗰種自由奔放，真係會同你寫有架煉油車啊，爆炸咁啊，翻學見到架煉油車爆炸就燒咗隔離嗰棟樓咁樣樣，佢哋真係會有呢啲嘅題材。咁當然啦，我自己都係教DSE 嘅課程，我哋都知道最重要其實唔係你攞個乜嘢驚天動地嘅素材嘛，而係你一個好穩定嘅素材嘛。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就會 produce 咗一啲素材俾佢哋嘅。通常就係你見到啦，全部都係講緊佢哋嘅生活啦，或者係佢哋嘅學校啦，或者係佢哋嘅家庭啦，成日都會發生嘅事情，咁就俾佢哋自己揀嚟寫，亦都會俾埋一啲 demonstration。當然呢個 demonstration 亦都係用 AI 去 generate 出嚟啦，就俾佢哋知道篇文大概點樣去佈局，點樣去寫咁樣。咁於是佢哋就好順利地或者叫做流暢地啦，其實都係講緊50幾60分嘅啫篇文，但係就肯去寫啦咁樣。咁但係當佢哋寫完之後咧，就會遇到頭先嗰個問題啦。哇！佢哋好多資料喎，我點知佢哋做成點啊？咁呢個時候咧，毛筆就好好啦。點解啊？佢可以 scan 晒入去之後，佢就可以俾到2個好靚嘅 Word file 我，就係啲學生嘅問啦，擺晒喺裏邊。咁評論建議陣間講我會點樣用嘅。咁最重要係咩？幫我睇晒所有文，有晒電子版。咁然之後我就可以將呢一個部分你見到啦，就係頭先我嗰個嘅寫作大綱，我就將呢個大綱咧，相對應嘅部分擺翻落去個豆包裏邊啦，然之後咧就喺豆包裏邊加一個好簡單嘅 prompt 啦，我哋叫做 OK。其實我想講就係 AI 最重要，其實我哋係俾一個咩嘅 prompt 佢哋，我俾一個咩指示嗰個AI 咧，佢就會做啲乜嘢噶啦。咁你見到啦，我就話啦，以上係頭先嗰篇文嘅寫作要求啦。咁同你分享緊嘅、共享緊嘅，即係呢2個 file 啦，就係全班學生嘅文章。咁你幫我喺個 file 裏邊去抽取一啲美好文句嘅示範。哇，係咪我哋以前好辛苦要間低邊啲好，跟住又剪剪貼貼整翻低佢？原來唔使噶咯喎。當我哋有晒全部文章嘅電子檔之後，咁當我哋有啲嘅背景之後，原來已經可以咧，你見到啦，佢就可以按呢一啲嘅部分去 produce，佢幫你抽翻出嚟，見到佢淨講埋俾你聽喺邊版抽出嚟啊咁樣，係啦。咁當然啦，佢就成日都用咗簡體字，我又成日都唔記得同佢講係繁體字嘅。咁我叫喂轉翻做繁體字好喎。咁嗱，見到佢就好乖地咧，幫你轉翻就係做繁體字啦咁樣。咁呢個咧係我喺初中用得比較多嘅第一個部分嚟嘅。係啦，點解我話第一個部分咧？咁你見到啦，佢攞咗啲文句示範咯。咁其實對我嘅教學有啲乜嘢嘅啟示啊咁樣。咁於是喺呢個時候咧，我就可以通過呢一個方法咧，去做一個好重要嘅嘢啦，就係咩？藤文啦。咁因為初中佢嘅要求相對地冇咁複雜啦，比起高中，咁所以我嘅藤文嘅設計亦都比較簡單嘅。咁我就會同佢哋講翻，喂，其實咧唔同嘅同學都有唔同嘅部分，其實寫得好好㗎咁樣。你點知啊，Sir？冇啊，其實我就係將你哋唔同嘅同學仔好辛苦睇晒每一邊個同學仔寫得好，我將佢哋擺咗落嚟啦，已經，跟住佢哋就覺得好驚喜啦！哇，點解你可以睇晒咁多同學嘅同學老師？咁你哋好俾心機寫啊，我梗係好俾心機改啦。咁你就見到啦，嗱，邊啲引入係寫得好啲，邊啲嘅內心掙扎係寫得好啲，邊啲咧同阿媽有啲溝通過程會寫得好啲。
邊啲嘅反思咧就會做得好啲。咁你見到咧，我就幫佢哋抽晒出嚟咁樣樣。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用毛筆而作一啲嘅 extend 嘅第一個處理啦，就係將毛筆佢可以一次過食晒所有嘅文，然之後有一個整體嘅 output 之後咧，我就將佢咧作一個後製啦，係啦，咁就通過豆包啦，食晒所有呢兩份嘅 Word 啦，咁多篇嘅文啦，就幫我抽翻一啲我要嘅 element 出嚟咯，咁樣樣。咁呢個咧就係抽取個別學生嘅內容嘅。咁點解係要個別學生？就係佢見到自己篇文咁都開心噶嘛，見到一段都開心噶嘛，係咪先？咁的確唔係個個學生成篇都好，咁我就可以好大程度咧，令到更加多嘅同學可以參與到呢個叫做去建構一個好文嘅過程咯，咁樣樣。咁然之後第二個部分啦，咁當然會有啲高分啲嘅文啦，咁我就直接係喺個 Word 裏邊去 copy 出嚟啦，最高分個篇全班咁樣樣，咁就幫佢提出呢篇就係同學仔寫得比較好啦，咁就好似我哋以前一般咁樣樣講啦，就係上堂同佢哋講邊度寫得好啊，邊度寫得更加好啊，咁樣樣，咁然之後咧同學就咁就一齊去睇啦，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毛筆第二個嘅功能啦，佢幫我即係食晒所有嘅文出嚟，咁呢個第二個部分啦。咁然之後咧，第三個部分就係，我覺得係改正，其實幾有趣嘅成個設計。咁你見到啦，詞語改正冇乜特別啫，反而咗最重要咧，其實係後邊呢一個位，幫我打漏咗。係啦，我就叫同學點樣做一個藤文咧，就係你嘅文章裏邊去選取有感嘆號嘅部分。係啦，乜嘢叫做有感嘆號嘅部分咧？咁樣樣，其實嗰個所謂嘅感嘆號咧，如果有用過毛筆嗰個初中嘅作文嗰個批改咧，就會見到咧，其實佢每一段隔離咧，係啦，佢都會有一啲感嘆號嘅。點解啲感嘆號咩咧？就係話同學可以點樣樣去做一啲文章嘅調整，咁樣樣令到佢更加好，係一啲嘅微批咁樣樣。我哋以前寫微批可能真係話，喂，冇咁暢順喎，要多啲例子喎，咁明白嘅。我哋咁多人咁多班係咪？咁但係咧，如果通過一啲 AI 嘅處理咁其實佢又真係俾咗一啲具體啲或者啲具體啲嘅 comment 佢哋喎，咁樣樣。咁我通常咧就會叫學生，喂，咁你自己。當然我擺上 Google Classroom 啦，我用 PDF 版，話喂，唔好意思，因為冇名，你自己碌翻自己篇文啦咁樣。咁但係冇名有個好處，可以睇到人哋個篇文啦。咁但係又唔會爭好遠嘅，你喺個 iPad 裏邊碌翻自己篇文都好快啫。咁佢碌翻自己篇文出嚟，我假設呢篇係佢噶啦，咁佢就會揀翻有感嘆號嘅部分，係啦。然之後咧就 base on 個感嘆號嘅要求。去對呢一段咧，去作一啲嘅調整啦，咁樣樣。咁有同學會問嘅幾個問題，阿 Sir 係咪可以淨係做一個嘅？咁我就話睇你哋啦。嗱，我基本要求做一個。咁當然啦，學生能力高啲、興趣大啲，叫做兩個、三個都冇問題嘅，一樣嘅啫，咁樣樣。咁但係我間學校冇，唔緊要啦，你做一個啦。咁有啲同學又會話，咁我如果做第二段咪開心過做第三段咯。咁第二段短咁多咁樣樣，咁我又會同佢哋講話唔緊要嘅，其實。你都係自己學翻嚟嘅啫嘛，咁你覺得你第三段改你會開心啲嘅，幫到你多啲，咁你咪改第三段咯。嗱唔係喎，我覺得好多嘢做喎，我想做第二段短啲喎，冇所謂嘅，你覺得 OK 啦咁樣樣。咁但係同學仔都受嘅，受嘅原因就係因為真係好針對佢哋嘅問題啊嘛，去做一個處理咁樣樣。咁所以咧，啱啱講嘅呢一個部分咧，其實就係我喺初中裏邊咧去做一啲嘅探索啊，係啦。個探索就係我點樣樣可以喺個藤文裏邊，我唔做多好多嘢之餘，但係可以令到成件事流暢啲，而學生嘅得着又會大啲咯。我甚至同佢哋講，其實呢啲咁嘅段落，我哋一齊間低啲 key 嘅 elements 嘅時候，我其實你哋呢一堆嘢隨時都點考試可以用翻出嚟。咁佢哋個動力又會大啲咯。即係我就喺度成日諗，就係點樣可以將我哋做嘅嘢，我哋好辛苦改好多嘅嘢，令到可以留得低，有更加大嘅效能咧。咁所以我初中我今年就試做呢一樣嘢咯。咁主要有兩個原因會做到嘅。第一就係因為通過毛筆嘅 OCR，我一次過可以 read 晒全班嘅文，即係攞晒全班嘅文。第二就係因為我有豆包，我可以揾佢咧。based on 一啲我嘅要求咧，咁就幫我係去read 到篇文咁樣樣。咁我覺得呢一啲咧
其實都係一啲好重要嘅元素嚟嘅。你見到其實呢兩個部分缺一不可，冇理由叫學生打篇文噶嘛。以前我哋會打，但係打得幾多？而家我全班都有嘛。呢個第一個元素。第二個元素就係因為有一個 AI，佢可以好快幫我 read 晒好多嘅資料，base on我俾佢一啲嘅需求，譬如你而家見到呢啲咁嘅需求，佢有幫我去對應翻抽翻出嚟。咁當呢兩嘢加埋就齊晒啦，咁我就可以出到頭先見到嗰一份嘅題文咯，咁樣樣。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我係喺初中咧一啲嘅簡單嘅嘗試，因為初中相對地佢哋啲功課又簡單啲，啲要求又冇咁高，咁所以我就用呢個咁嘅方法去做一個處理咯，係啦。咁所以咧去到呢一個位咧，如果老師有問題都可以打低喺嗰個嘅 chat room 裏邊嘅，咁我都飲啖水先，咁跟住過多即係俾我飲完啖水之後咧，我就會開始講高中嗰個處理咁樣嘅。啲問題冇問題嘅。如果嗰啲問題係關於技術上啊，或者係一啲概念上啊，任何嘅問題都可以隨便問嘅咁樣樣。咁呢個係第一個部分啦。好，咁第二個部分啦，就係關於高中嘅應用啦，咁樣樣。咁高中啦，相對地，即係我哋都知道嗰個要求又會高啲啦，比起初中。特別係對於嗰個題目嘅掌握啦，甚至係嗰啲嘅學生嘅文嗰啲嘅內容啦，等等咧，都需要好多嘅指示嘅。咁所以咧，我高中又有嘅，點解？咁高中咧，其實我可以俾你睇一睇咧，我就分兩個層次咧去做我嘅回歸嘅。頭先你見到初中咧，我就淨係一個層次嘅啫，全班整體。咁我冇特別將一個 report 俾啲同學仔嘅。點解咧？因為要求唔係好高啊嘛，初中嘅文亦都好短啊嘛。咁對我嚟講，我冇咁大嘅意義俾一啲好長好長嘅 comment 你去處理啊嘛，咁樣樣。咁所以咧，喺初中我一個層次，高中我就要分兩個層次啦。咁我而家會先講咧一個整體上點樣樣去做一個處理嘅。嗱，咁我又見到啦，我嘅題目啦，你見到都係啲 DSE 嘅題目啦，這一句話我會記上一輩子啦，咁樣樣。咁又係啦，又係好似頭先講啦，喺呢個裏邊咧，撳咗入去啦，撳咗入題目裏邊啦，然之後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嘅文啦，咁樣樣。跟住咧，我第一步會用嘅咧，就係文字嘅整體報告。係啦，文字嘅整體報告。咁譬如佢全班作完啦，你真係見到新鮮滾熱辣嘅，咁啊全班作完，咁我就會攞去嗰份報告。點解要攞嗰份報告咧？就係因為我要做一個整體嘅回歸。咁嗰份報告出到嚟係咩樣嘅咧？又俾大家睇一睇啊！呢個我都有分享咗俾你哋嘅。係啦，個整體報告咧，不過就全部用翻 PDF 就唔驚走位。份整體報告咧，大致係咁樣樣嘅，好長好長好長嘅一份嘢。係啦，咁有唔同嘅統計啦，有題解啦，取材啦，一啲常見嘅問題啦，咁樣樣，內容嘅分析啦，等等咁樣樣。咁我會點樣去利用呢份整體報告咧？咁我就成日覺得自己好似啲咩，好似啲來料加工嘅人咁樣樣啊。點解係來料加工咧？我又有呢份報告啦，咁我又可以咧做一啲後製工作。呢樣嘢咧就有啲似初中嘅，係啦，呢個就有啲似初中嘅。你見到啦，呢個就係佢哋嘅回歸工作紙啊，即係派翻俾佢哋啊。OK，咁呢個就係全班一樣嘅。咁你見到啦，咁毛筆好好啦，當然我哋自己都可能有啦。咁因為佢有個整體報告啊嘛，咁整體個報，咁佢喺個整體報告裏邊已經有晒嗰啲嘅題目嘅要求啊，等等啊嗰啲嘢咧，你見到咧佢已經擺晒喺呢一度噶啦，係題解啊嗰啲佢已經有噶啦嘛。咁我就將按量啦，按學生嘅能力啦、需要啦，咁就將適合用嘅嘢咧就黐翻落去咁樣。邊啲係重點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基本上咧，都係喺嗰個整體報告裏面抽出嚟嘅。係啦，咁特別好嘅咧就係全班整體嘅問題，我亦都特別將佢抽出嚟。點解咧？即係呢個整體問題就係令到佢哋究竟係 level two 啊、level three 啊，定係 level five？特別係 level three 好重要噶嘛？呢個關口係咪？咁
嗰個整體報告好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佢有呢一嚿，我唔需要自己特別係去諗或者做好多 analysis，因為就算你自己用 AI 都冇話唔得嘅，但係你就要擺多好多 prompt 落去咧，特別要出現到呢一啲嘅話咁樣樣。咁你見到啦，佢都有嘅常見問題啦、說明啦、改進嘅方向啦。嗱，咁我就會將呢嚿嘢咧直接 copy 咗過去，係啦，擺咗過去咁樣樣。咁一樣啦。當然最後就係咩？最重要就係咩？最重要咧就係要有一啲嘅文章嘅評價咁樣樣。咁呢個位咧，我又有少少唔同。點解咧？因為咧，如果咧我哋用，即係我對我嚟講啊，如果我淨係用毛筆嗰一個咧，我會覺得有一啲嘅唔夠詳盡，佢每一段點樣去寫，點樣扣到個題目去寫，喺呢啲位咧佢唔夠詳細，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啲位咧，我就會將佢抽咗出嚟，係啦，抽咗出嚟。咁但係咧呢啲位咧，我經驗咧就係豆包咧去處理呢啲高中嘅題目，真係相對 POE 係會弱啲嘅，係啦。咁我就整咗一個嘅 check 出嚟啦，OK，係啦。咁我呢一個咧都可以啊，可唔可以幫我 share 俾大家去撳一撳入去試下？唔該，因為我 share 唔到俾所有人。又係將條 link share 俾大家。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其實就係又係有啲似啦。我要將條 link share 咗俾你哋先，應該係咪？等下等下，跟住佢哋再 share 出嚟。好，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其實又係有啲似頭先初中嗰個做法，係啦，同初中嘅做法，你可以撳入去睇下，大家都可以。同初中嘅做法有啲似嘅，似嘅地方係乜嘢咧？似嘅地方咧就係、一樣啦。我又係上邊擺咗一啲嘅 prompt 啦。咁你見到長啲，明顯我係長啲嘅。我擺落去嘅時候，點解擺落去會長啲咧？咁高中啊嘛，要求高啲啊嘛，咁樣樣。咁我咁舒淇，你點樣做呢份嘢出嚟㗎？當然啦，都係用親愛嘅 AI 大法，再結合少少考評局嘅要求啦，咁去 share 出嚟。呢個咧就係我俾學生嗰一個嘅工作，嗰個寫作詞嘅工作紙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呢個我重點係咩咧？我重點咧就係咧，俾一啲例子佢哋呢一啲嘅句子，你哋要寫啲咩事？因為我就好強調要教佢哋咧，佢哋能力比較弱啊。咁我主要咧都係用一啲叫做成長去扣連啊，等佢哋可以分幾個部分去寫一條題目，係啦，叫佢哋寫一件事咧，通常都會出事。咁但係你話如果叫佢哋分三件成長三部曲，咁佢哋真係又會做得好啲嘅。咁所以咧，我又會俾咗一啲嘅素材佢哋啦，咁樣樣，咁就俾一啲具體嘅寫嘅方向佢哋啦，點樣去寫啦，點樣去做一個框架嘅對應啦，點樣去做一個明線暗線嘅交織啦，嗱，全部都俾晒佢哋嘅，係啦，係啦。咁唯一冇俾嘅就唔俾 demo 佢哋，因為一俾 demo 佢哋就會跟得好勁啊。係啦，咁唔係唔好，但係都想，不過佢哋嗰班中六都冇乜所謂，其實都要佢哋去自己去 try 多啲，去試多啲咁樣樣。咁但係就俾晒佢應該說明書，好似有啲二次二 key 喺說明書咧，我俾晒你啦。咁但係你自己砌出嚟睇下砌成咩樣咁樣樣。咁所以你見到咧，我就 base on 呢一份嘅問題嘅要求啦，又或者係 base on 考評局嗰個嘅要求啦，咁我就將呢啲嘢擺晒落去啦，嗰個題解。係啦，咁有啲取材立呢啲考評局嘅嘢啦，大家都見過啦，可能都咁樣樣。咁然之後咧，我下邊就做啲乜嘢咧？我下邊咧就係將呢一篇，就係將學生好嘅文擺咗落去，學生好嘅文擺咗落去，係啦，係啦，咁呢就學生自己寫嘅嗰篇文嚟嘅。哦，咁我點知係學生好啊？咁你自己會改噶嘛？咁你改完會有個分噶嘛？咁樣樣。咁但係點樣攞到學生篇文咧？依家我就會即場即係示範埋俾大家睇。咁我攞翻去篇文啦，跟住擺咗考評局嗰個嘅要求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自己幫我去分析啦，逐部分。一開始我唔中意嘅，佢唔係一下就得嘅，我哋真係要試嘅。你見到佢一出嚟就點啊？喂，呢啲報告咁好似冇乜嘢喎，咁四字真言咁嘅技巧啫。
但係我就直接同佢講啦，我需要係唔同段落之間嘅佈局。嗱，即刻唔同咗啦，佢就真係幫你去分享每一段佢點樣去寫得好啲啦。OK，係啦，咁我覺得我收貨啦，我覺得 OK 啦。咁跟住咧，其實我比較懶，通常咧整表格咧我就唔叫佢整嘅，我就叫豆包整。咁點解咧？我覺得豆包一來係唔使錢，二來咧豆包整表格都幾醒神，俾大家睇一睇。係啦，咁我俾 POE 做完啦，就頭先見到嚿嘢啦，跟住咧我又俾豆包去做啦，咁樣跟住咧我又 share 俾大家睇一睇啊。你見到咧，我黐上去嘅時候，完全係一堆離散嘅內容，我都唔知自己黐緊啲咩咁滯。嗱，上邊係文章，我將篇文黐咗上去啦，跟住咧我又將評價黐翻落去啦，跟住俾個咩 prompt 佢咧，同我砌個表格出嚟搞掂佢，跟住佢就點啊？好乖嘅。好乖地啪咁樣寫咗個表格出嚟啦，係啦，咁然之後我要做嘅嘢咧就好簡單啦，就係做最重要嘅工作啦。最重要工作就係咩咧？sorry，咁就係最重要嘅工作咧，就係要搬字過紙啦。睇翻個工作紙先，係啦，就係呢個啦，見唔見到？我就將佢搬字過紙，黐落個 Word 裏邊，係啦。係咁以執下啲字形啦，咁樣樣。咁個重點係咩咧？其實學生就變咗就有得問，我哋成日覺得哇邊文好啊，好喺邊啊，咁樣樣。嗱，你就變得好具體啦。OK，佢每一個部分佢點樣樣去處理，邊一啲係高潮嘅位，係啦，邊一啲係唔同嘅景嘅描寫，去做咗啲乜嘢，甚至最後加埋整體點樣去睇都有。咁變咗學生嘅重點咧，就係你見到同初中嘅做法唔同啦。我就真係好將所有嘅嘢就係嘗試好 standardize，俾一個好強嘅framework，俾一個好強嘅框架佢，等學生可以見到哦，原來我可以 step by step 咁樣去做。我唔單止係去睇同學個篇文點解好，而係佢好嘅資源我點去學到咯。咁呢啲 wording 就係真係要靠 AI 去做進一步嘅創作咯。咁當然用毛筆唔係唔好，而係當我要做一啲俾全體學生去睇嘅時候咧，咁呢啲位我就可能有一啲 extend 嘅處理咯，咁樣樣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分享咧第二個部分，就係、點樣樣善用呢一個嘅，就係、點樣樣去利用呢一個嘅毛筆啦，將出嚟嘅嘢啦，去做一個後製咁樣樣。呢個就係高中嘅。係啦，呢個就係高中嘅。咁你就見到喎，咦，其實呢個高中個嗰個同我個藤文好似有啲唔同喎，同初中。咁高中嘅藤文點解呢張嘢冇嘅咧？咁樣樣。咁因為咧就會我去到咧最後一個部分啦。咁呢個亦都係會同大家真係落手落腳一齊係去試一試嘅。咁當然啦，我亦都有俾一啲材料你哋，之後都可以自己嚟就去處理一下啦，咁樣樣。咁呢個係咩咧？咁呢個咧我可以。呢個咧我就係我可以喺你哋面前咧即刻撳一次俾你哋睇添，因為呢個比較複雜啲。首先第一步，咁初中咧毛筆咧又有啲唔同，高中嘅毛筆有啲唔同嘅，呢個係毛筆個真實嘅畫面啦。咁你見到啦，這一句話我記咗一輩子啦，咁撳入去啦，跟住啦你見到啦，佢啲名啊嗰啲係啲奇奇怪怪，呢個就唔係我處理到嘅範疇，係啦。佢認班別學號又真係有啲空間，佢應該一路都執緊噶啦。咁但係咧，我就撳批量下載啦，有一次過可以揀晒佢。咁呢個佢又唔受限制喎，佢幾多篇都得。點解咧？因為我要下載嘅咧，我今次下載咩咧？係 Excel。我撳一下，你見到佢處理緊啦。咁然之後咧，你見到佢就係一個完整嘅報告內容出咗嚟。嗱，就係咁樣樣嘅，OK，立立雜雜乜都有，有一大堆嘢咁樣樣。咁呢個其實係咩嚟嘅咧？如果你唔係用 Excel 咧，你用平時嘅 Word 咧，其實佢就會幫你砌晒每一個 item，就變咗有好長嘅一個 report 咯，咁樣樣。咁但係我就唔中意用嗰個 report 嘅，我覺得比較多啲嘢，我唔係咁中意咁樣樣，我就 download 佢成個嘅批改報告啦。咁然之後做啲乜嘢咧？然之後咧，我哋去翻個 PowerPoint 先。然之後咧，就係用一個叫做 Mail Merge 嘅功能。唔知各位老師有冇試過？如果你哋可能出好多通告啊，特別如果你係
SEN team 咧成日要出一啲咧內容一樣，但係個名又要唔同嗰啲通告咧，咁通常我哋就會用到 mail merge 嘅功能啦。簡單啲嚟講，mail merge 係咩咧？將 Excel 裏邊唔同嘅嘢擺落去一個 Word 裏邊，係啦。咁個 Word 咧，你係有一個 template 嘅，我哋叫範本啦，整好晒啲版面啦，插入一個變數嘅欄位啦，即係你有啲乜嘢嘅 item 會擺落去啦。咁最後咧，佢就會啜一聲咧，將成份嘢整出嚟。咁呢一個咧，我就可以咧喺大家面前咧去 demonstrate 一下，直接呢樣嘢我都覺得，無論做幾多次，我都係覺得好神奇、好有趣嘅嘢嚟嘅。咁樣樣，好俾大家睇一睇啊！嗱，咁呢個報告喺呢度啦。咁我自己都有一份 demo 嘅回饋嘅表格啦。俾少少時間去開一開啊！我電腦比較老嘢啲，好，開咗啦。嗱，你見到啦？哎呀，好，唔好意思啊，我預計呢個有啲好唔緊要，我即刻喺你面前 delete 咗佢先。咁正常啦，佢應該係一個空嘅 template 啦。但我有啲少少論盡啦，我尋晚唔記得咗執靚佢，唔緊要，而家做到一樣啫。嗱，咁大概係咁啦。我當佢一個空嘅 template 啦。咁但係做嘅其實係啲乜嘢咧？你見到佢可以係咁嘅，我就淨係將我要嘅 item 擺低擺晒落去。咁跟住咧，其實你見到我做嘅嘢咧，純粹就係點咧？純粹就係咧，移晒先，唔好意思，我做漏咗呢個位，係啦。咁我做嘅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個就係嗰個 template，我每次都用呢個 template 噶啦。咁你見到啦，班別姓名學號啦、分數啦、題目啦，咁呢個係每個學生都有嘅，代替我以前好多手寫嘅 comment。咁我唯獨多咗咩咧？我唯獨咧嗱，其實冇乜特別，我純粹咧就係加翻一個嘅表格。點解咧？靚仔啲啊嘛，係咪先？即係框住啲嘢。咁然之後做啲咩咧？呢個就係好重要嘅部分啦。因為叫 mail，所以係郵件。跟住選取收件者，跟住使用現有清單。然之後我去翻我頭先嗰一個嘅部分，sorry 啊，我要去翻等等啊。咁我就去翻我頭先 download 咗落嚟嗰一份嘢啦。係啊，呢個呢度啦。咁我就揾翻呢份報告啦。然之後咁打開，跟住就試啦。係啦，開啟邊份文件啊？咁因為你得一份啫，咁你就淨係學生報告啦。咁你就確認佢，跟住俾啲時間佢。Microsoft sorry MacBook 同埋Windows 嘅處理其實差唔多嘅啫。係啦，係我嘅畫面，佢搞掂啦。咁然之後就點咧？然之後咧，你見到啦，呢度多咗個位啦，插入合併欄位啦。咁姓名，我哋就插入學生姓名啦。跟住分數咁樣樣。sorry，班別及學號，我呢度冇嘅，係啦。咁啊分數啦，擺翻個分數落去啦，咁樣樣。咁不過咧，通常喺呢個位咧，我就唔係用毛筆嗰個分，通常我就會自己俾分先嘅。咁然之後咁我俾分點樣樣去做啊？其實好簡單嘅啫，你都係喺呢一份嘅報告裏邊咧，你都係喺呢份報告裏邊咧，係啦，你見到我呢個係分數嚟嘅，手動俾翻個分嘅啫。係啦，我入翻個分嘅。點解我用手動入咧？咁你知好多好微妙嘅嘢噶嘛？呢個學生係需要將個分打高少少嘅，或者要撳低少少嘅。咁呢個係冇得好難做噶嘛。咁所以咧，呢個總分咧，我就係用人手嘅總分嚟嘅。咁但係後邊，所以見到咧，加埋個總分可以係唔同噶。係啦，呢個45咁我52咁樣樣。係啦，咁但係我就用我自己個分為準啦，當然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就繼續嗱呢度係啦。咁你見到啦個分數啦、題目啦，咁啊擺翻個題目落去啦，總評啦，其實都係跟翻啲 item 啫。取材啦，擺翻個取材落去啦。
立意啦，擺翻個立意落去啦。咁當然係咪一定要呢啲 item？其實唔係嘅，其實睇各位老師嘅興趣同習慣嘅啫。你擺邊個 item 都得。咁就我中意呢幾個 item 嘅，只係相對。咁然之後撳咩咧？好神奇嘅，你撳預覽，結果咧佢就幫你睇到。因為我當然啦，我保障學生啦，就用數字代替佢哋個名啫。你見到啦，嗱，每一個就咁出晒啦。然之後撳多一下，完成與合併列印文件。通常我咧就唔會即刻印，而家記得撳就真係可以即刻印咗出嚟噶啦，喺隔籬 printer 攞到出嚟。通常我就印咗做 PDF 先，然之後儲存佢，取代佢。咁你咧就會有一份咧，同埋點解我會咁樣控制咧？因為我想控制到係mail match 出嚟咧係兩頁，係啦。大家老師可以諗下，點解我好想係兩頁之內要搞掂一個學生？我好驚咧無端端出現一個三頁嘅。其實因為一個好簡單嘅原因，係啦，咁你就見到咧，佢就出咗嚟啦，喺呢度啦，啱唔啱？新鮮滾熱辣5:18，就係咁啦，係啦。不過佢都多咗一版。你會發覺咧，我盡量控制到咧，大概每個學生都係兩頁內，同埋你見到呢個得意嘅位就係咩咧？就係學生要騰文嘅位就喺呢一度啦。佢要做咩部分？係啦，就係佢要做咩部分，咁就真係針對翻佢自己嗰個位啦，改寫練習啦，咁樣樣，真係針對翻佢嗰個位啦。咁你見到就會比初中嗰個針對性會再強好多咯。咁始終高中嘅強度同初中係有段距離噶嘛。咁所以我喺高中咧，我個設計上就會複雜少少。咁同埋點解要兩版咧？好簡單啫。我撳 print 嘅時候，我用雙面列印咧，咁我就好肯定咧，每一份咧都係每個學生都係一張紙搞掂咯。係啦，每個學生都係一張紙搞掂。係啦。咁如果咧你有啲學生係三張，有啲學生係兩張，咁你嗰個雙面列印就會出事噶啦。咁所以咧，我就控制到咧，砌到佢咧，大概你見到啦，兩版內咯，咁樣樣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喺高中裏邊咧一個嘅處理，就係去做一個嘅個別嘅回歸。所以你見到高中咧就係有個別有整體。咁初中咧，因為要求比較冇咁高啊，咁我就會主要做一個整體嘅回歸咯。咁個別就留翻佢哋自己睇，但係高中就唔得啦。你見到咁長睇唔掂啦，咁就印俾佢哋釘埋喺面，就當為一個comment 咁樣樣啦。好，咁所以咧就針對呢一個嘅寫作咧，我就會做一個小結啦。呢個係清明上河圖嘅版本啦，厚積而薄厚積而薄發，博觀而約取。佢做得唔好啦，佢呢啲字撈到亂晒大龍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呢個係厚積薄發啦，即係我有嘅材料係好多，我有嘅 data 而家變咗好多咁樣樣。咁但係究竟乜嘢先至係抽取我要用嘅嘢咧？咁我覺得就係當我用咗毛筆，我攞多咗好多 data 啦。我點樣可以 analyze 呢啲 data 去做一樣嘢咧？咁呢個係我今年擺咗啲心機落去思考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就變咗厚積而薄發，OK，博觀而約取。嗱，係啦，其實咧就帶到我下一個 topic。你見到有辣布布版啦，有清明上河圖版啦，亦都有呢一個嘅超人版啦。就因為我同事講開咧，有冇超人版啦？我話有嘅都可以嘅。仲有咩版咧？仲有呢個 Harry Potter 版啦。你見到寫晒喺呢一度。OK，咁就會引申到我咧今日最後嗰個分享嘅 topic，就係其他嘅應用啦。嗱，呢個都係 share 咗俾大家嘅，因為我間學校啲特性就係，如果啲弱嘅學生咧，佢哋真係費事理你，或者佢哋唔係好 care 份中文咁樣。咁我就梗係要賣下慘，覺得我好俾佢哋感覺到我 OK 啊佢哋啦。咁於是咧，佢哋嘅默書範圍係咁噶，可以俾你睇一睇嗰份文件，其實都幾得意噶，我覺得，即係大家都開心。咁的確佢哋嘅又真係俾啲心機溫書過，好可愛噶喎，佢哋又
見到啦。咁呢個中三嘅口技咁樣，佢哋好驚要背默喎，背默啦，你見到啦，背默咁上面都係大家見開嘅嘢啦，文章啦，但係我就變咗 Hello Kitty 版，係啦，Hello Kitty 版，跟住要默詞語，我就變咗 Toy Story 版，然之後要默成語，變咗 Little Twin Star 版，OK。佢哋見到嗰下都哇一聲啊，因為咧佢哋一時有啲字都會出錯嘛，就好人手好粗糙地擺落去，有啲凌亂味，我覺得咁樣樣。咁然之後咧，甚至咧啲學生都幾得意，佢就同你講：喂崔 Sir 而家好興辣 BB 喎，咁得唔得啊？咁我呢出咗唔喐啦，咁我就試下啦。今日喺 Form Two 教緊愛蓮說喎，就 show 俾係辣 BB 版嘅愛蓮說。嗱，亦都係辣 BB 版嘅愛蓮說裏邊嗰幾句，作青年而不擾，中通外直，不孟不知，跟住去到可遠觀而不可褻玩，佢個核心嗰段嘅辣 BB。跟住佢哋又好鬼無聊，佢哋幾有趣，佢哋就咁我可唔可以阿 Sir 咁如果用你得唔得啊？咁好啦，咁啊試下啦咁樣。用我咧，你見到啦，我啦，佢哋影咗一張相俾我啦，我就即刻用我嘅版本咧生產咗出嚟，影到呢個就係我嘅版本啦，漫畫版。OK，咁甚至中一咧用呢個形式啦，現試啦，大家都可能見到啦，就係平時我哋就咁教，最多加一兩張圖，但係我而家就唔係加一兩張圖啦，我哋而家好多張圖，亦都真係將成個古節好具體地講咗出嚟。反而佢哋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佢哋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哋最大嘅問題咧係好搞笑。阿 Sir 點解係麵包超人？因為我間學校咧，佢哋唔知咩叫麵包超人，佢哋唔明點解雀仔還雀仔隻超人喺呢度咯。咁唔緊要啦，大家多啲話題，即係上堂咁樣。咁但係咧，你見到咧，對佢哋嚟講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刺激啊！咁咧，甚至咧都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咧，呢個 POE 係啲咩嚟嘅咧？甚至咧，我亦都可以好快地咧去做一個嘅 RPG game 啦。OK，呢個係咩？呢個係愛蓮說，好得意嘅。如果你咁追求熱鬧，嗱咁牡丹啦，哇好犀利喎，攞咗個金，嗱你就係牡丹之愛啦，你變咗生活無憂，迷失喺名利場。咁啊再嚟多次先，好啦，咁我就去採菊啦，隱居啦，菊之愛啦，係逃避咁樣。點解咧？大家都知愛蓮說一定係點啊？一定係要做君子，你見到計緊分噶嘛？一定係要做嗱，你走咧凡夫俗子。咁好啦，咁我就去玩啦，唔在意啦，欣賞啦，可遠觀，有連嘅愛啦。即係咧，當我有咗 AI 之後，我就可以好容易地去寫到呢啲 game 出嚟咯。咁當然啦，呢個本身唔係今日嘅重點嚟嘅。咁但係咧，如果老師係有需要咧，都可以我哋之後繼續係去再傾多啲嘅，因為時間唔係好夠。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嘅話題嚟嘅。點樣樣喺寫作以外，係咪將我哋嘅 AI 擺入去課堂裏邊，可以叫做係幫到大家咁樣樣去處理咁樣樣？咁呢個係咩嚟嘅？呢個就係係其實我滿足自己興趣，因為佢哋唔係好中意。不過啲字都仲有啲進步空間，所以都仲要研究下。就用數碼暴龍嘅 concept 去擺落去愛蓮說裏邊，一樣得。我整呢份嘢唔超過2分鐘咁樣樣，咁亦都可以俾大家睇。呢個好似係 game 嚟嘅，冇記錯。咁 send 俾大家個 PDF 都有。係啦，呢個就係背書啊，口技咁樣樣，咁要默書，佢哋好驚背默噶嘛。我話唔緊要啦，俾個 app 你玩下先啦。好，咁因為我哋用普通話教啦，咁所以就會有字啦。咁佢哋就要打翻粒字落去啦。OK，唔識嗱會錯噶，好唔得。好啦，我亂打先。錯咗，佢就會自動提你係疑，我記得好似係啦，嗱，跟住你唔識可以有提示，係文喎，好啦，我幫你做咗確認，跟住你見到上面一路喺度填緊啊，其實就係幫佢哋逐步逐步去背翻嗰課書咯，可以慢慢咁砌翻出嚟。即係你諗下喺默書之前，原來佢哋唔係淨係死背，佢哋有一啲嘅 tools 可以係去幫到佢哋點樣樣去做一個嘅處理。而又對老師嚟講咧，
做呢啲嘢唔難喎，最重要係2-3分鐘之內可以處理到嘅咁樣樣。咁呢個我覺得就係、其實喺呢個 AI 嘅熱潮裏邊，有啲嘢我哋係繼續都好重要嘅。老師點樣去教佢哋，讓佢哋喜歡中文，但係讓佢哋喜歡中文之餘，有啲乜嘢嘅方法可以讓到佢哋更加願意去學，甚至我話係令到佢哋去善用一啲碎片化嘅時間去學咧。咁呢個就係我去處理呢一個AI 呢個議題嘅時候，我會去做多啲嘅思考咯。仲有呢個俾你睇一睇，我都唔記得係乜嘢啦，因為淨係睇個link 我都唔記得。呢個係咩啊？呢個唔記得咗，睇下先幾多次。都可以應該俾大家呢個係咩咧？我記得啦，頭先嗰個game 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啊，唔好意思啊，個 game 可以俾大家撳撳下嚟玩下，睇下先。如果唔係淨係聽我講到悶悶地嘅，我都知道係啦。唔好意思啊，因為個 mon 比較細，嘢比較多啲。頭先我嗰幾條 link 係啦，我又顧住講，我又唔記得俾你哋去睇一睇咁樣。好，我都可以 share 晒俾你哋去睇。係啦，因為我都係覺得有啲方法大家一齊可以探討下，咁又未必我嗰個係最好嘅，咁只不過係會唔會有啲方法又可以幫到大家慳到時間之餘，效能可以提升咧？咁呢個你問我係我最 care 或者最想去做到嘅嘢咁樣樣。咁最後呢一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係我估大家都好多人都用過Kahoot 或者係Booklet 咁樣樣啦，一嗰啲嘅 app 啦，咁我哋好多時候都要花好多嘅時間去寫一啲嘅題目或者去揾啦，咁我哋未必有一啲好啱用嘅喎，咁樣樣，咁但係咧喺呢啲時候咧，原來我哋可以好容易咧去做到咧一啲好簡單嘅嘢，我只要下邊係學生要學習嘅篇章，試就佢嘅詞解咧，你出15題選擇題，等佢掌握詞解釋。另外多15條多項選擇題，學生掌握文章內容。格式就係咁樣樣。好啦，我即刻喺大家面前做一份出嚟都可以嘅，俾我少少嘅時間啊。咁呢個就變咗呢個係我成日都用嘅 bullet 啦。嗱，咁係好得意嘅，其實Kahoot 都差唔多嘅啫。我撳 create 啦。俾個名佢啦，是但。跟住咧，佢可以咧用一個我哋叫 CSV import。咩叫 CSV 咧？即係Word 檔咁樣樣。咁我開咗佢啦。當然啦，平時我會將啲嘢咧擺落嗰個Excel 度自己睇一睇先嘅。咁但係今日純粹係 demo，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啦。嗱，咁佢就出咗啦。跟住就呢個我用 DeepSeek 嘅，因為 DeepSeek 中文都相當唔錯嘅。係啦，咁啊做，咁做咗出嚟啦。咁做完咧，我記得咧檢查嘅時候咧，喂，你好似錯錯地喎。嗱，見到啦，佢就點解會係呢個要求咧？其實即係呢個要求嚟嘅啫。係啦，簡單啲嚟講就係題目啦，4個答案邊一計時正確答案咁樣樣。咁但係咧，我俾佢做嘅時候咧，我發覺咦唔係喎，cap 下，喂塵網冇理由係網狀嘅塵埃嘅喎，咁樣樣咁啊錯晒啦。咁係死啦，係咪要逐題同佢講邊題錯啊？其實唔使嘅。我就同佢講，咦，你好似諗錯嘢喎，不如你檢查下先啦。咁樣，佢又好乖噶喎。你見到咧，我就通常會睇佢 thinking 呢個部分。點解咧？我就睇下佢有冇諗錯嘢啦。咁冇啦，好啦，跟住佢再諗過啦，佢再諗多次。咁呢個就啱啦。你見到我冇再係啦，我冇 follow 呢個啱啦。咁之後做啲咩咧？就係做一樣最簡單嘅工作，將佢全部 highlight 晒。都係走唔甩要擺落個 Excel 裏邊添。好啦，將佢全部 highlight 晒。然之後咧，你想象下擺落個Excel 裏邊，好啦，跟住我就攞翻我要嘅嘢，就係跟住擺上呢啲 delete 晒佢，呢啲唔關事嘅 delete 咗佢。當然啦，你自己做嘅時候就梗係擺落個 Excel 裏邊，淨係 copy 你要嘅嘢啦。咁而家我 demo 我就唔做啫，搞掂啦，出完條題目啦已經。哎呀，第一題唔係。
我就得算啦，唔喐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撳文件啦，下載一個叫 CSV 嘅檔案。然之後我去翻頭先嗰個位 upload 啊嘛，upload 我就將我嗰個 CSV 咧 upload 翻上去，出完你見唔見到啊？頭先嗰題錯嘅都喺度添。咁跟住我撳個 save set，咁呢條題目已經用得噶啦。所以我就用呢一個方法，究竟有幾大規模去製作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中六嘅睇下先，中六嘅12篇篇章，你望下我將12篇篇章全部出晒一個字詞嘅測驗，去俾學生作為一個音樂教嗰班中六去温書之用。因為佢嘅特別嘅功能咧，我出埋 homework 俾佢哋，係啦，佢哋可以一路睇，我可以一路睇緊究竟有幾多人玩過，究竟有幾多人去做啦。咁因為我就一路擺到去 DSE 噶啦，就得閒睇下佢哋做咁樣樣咯。我見到佢哋開始慢慢就自己去做一啲温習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最重要嘅咧，我都係覺得咧，點樣去利用呢啲嘅工具，去最大程度去減省自己嘅時間，我覺得係嗰個關鍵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今日時間唔夠啦，我哋都即係都係毛筆個作文係重點啊嘛，咁我亦都唔能夠將其他太多嘅嘢同大家去講晒啦。咁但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好歡迎咧，大家可以用電郵咧去 contact 我嘅，咁我哋可以點樣 support 到你哋學校，或者大家去交流下，咁我哋都無任歡迎嘅咁樣樣。咁如果係大概咧，我今日想分享嘅嘢就會係咁多。咁唔知咧，各位同工會唔會有一啲乜嘢嘅問題啦，或者有一啲乜嘢嘅指教，咁都可以隨便咧喺問與答裏邊去打嘅。係啦，咁你可以用直接打入去啦，咁我哋都可以即刻答翻啦，甚至同工唔介意去問開咪都可以嘅咁樣樣。哦，其實橫向我係有噶，只不過橫向咧相對地就會比較 tailor-made 逐逐個人去睇咯，係啦。問呢個老師問得好好啊，因為其實橫向係好重要嘅，就係究竟呢個學生特別喺高中，你想象下呢個都係毛筆做緊嘅功能嚟，我知道，我就同佢哋表達過就係我撳崔玉琪呢個人，究竟佢中四係點，中五係點，中六係點，類似嘅題目係點樣樣。係啦，咁呢個係非常好，我都係一路都想去做呢樣嘢。不過好遺憾，因為我接手嗰班係中六，就變咗冇咁強喺呢個嘅要求咁樣樣咯。好好啊，呢個我都係有同佢哋做。你有想由我中四開始做，其實爭好遠咯，會係咁樣樣。係啦，或者老師會唔會又有其他嘅問題可以隨意去問都得嘅？好，或者可能老師都即係啱啱聽完崔 Sir 分享啦，都可能需要少少時間消化一下個內容。不過唔緊要嘅，我哋稍後咧都仲有一個 Q&A 嘅環節啦。咁呢段時間，老師可能你哋諗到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我哋嘅 Q&A 嗰個位置咧打返你哋個問題出嚟先嘅。咁可能或者呢一個時間咧，都首先都多謝翻崔 Sir 咁精彩嘅分享啦。咁都見到崔 Sir 用咗好多唔同嘅 AI 工具啦，亦都俾到一啲好有趣嘅例子俾我哋睇啦。咁聽完之後，大家都獲益良多。咁我相信好多老師咧，其實都會好想知道，就係究竟點樣可以利用到我哋，即係可能對於點樣利用毛筆啦，同其他嘅 AI 工具咧，去整合掌握翻全班嘅學習表現咧，有更加清晰嘅方向啦，同埋啟發嘅。咁原來由見書去到見林咧，都真係做到嘅，亦都可以做到咁精準同咁有系統啦。咁頭先啱啱崔 Sir 嘅分享啦，其實一開頭咧都用咗我哋毛筆做咗個基礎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可能好多老師咧都會想了解下，究竟可以點樣咧去即係同毛筆合作咧，將 AI 嘅好處融入去你哋日常嘅中文科教學入邊啦。咁所以跟住落嚟咧，可能就等我先介紹一下毛筆喺今個學年嘅服務計劃先嘅。好，咁就好。
咁首先咧，呢一度咧就會係我哋今年嘅服務計劃啦。咁咧，老師可以參考翻我哋呢一度嘅5個 package 啦。咁咧，其實老師會見到咧，我哋每個 package 一個最大分別咧，就係在於呢個批改額度嘅部分啦。咁其實當中咧已經包括晒所有課前去課中同埋課後嘅所有功能㗎啦。咁至於呢一個批改額度咧，其實講緊咧就係呢個片段寫作啦、高中、初中啦同埋實用文嘅批改嘅。咁至於其餘嘅功能咧，咁如果學校喺今個學年訂閱嘅話咧，都可以喺今個學年入邊無限量咁樣去使用啦。咁如果老師你哋覺得呢一個套裝入邊嘅批改額度咧，未必非常之貼近你哋嘅需求嘅話咧，都唔緊要嘅。你哋可以經過 WhatsApp 啦或者 email 咧去聯絡我哋嘅同事啦。咁我哋會另外再做翻個報價俾老師你哋嘅。咁當中啱啱我哋創辦人都提及過嘅一啲新功能，例如呢個 IGCSE 批改啦，同埋呢一個遷移練習咧，都係唔計算喺呢個批改額度入邊嘅。咁即係同樣地，如果老師喺今個學年訂閱嘅話咧，都係可以無限量咁樣去使用嘅。咁咧，另外啦，都知道可能學校會想善用一啲嘅政府津貼咧，去訂閱我哋毛筆啦。咁咧，我哋老師咧就可以考慮使用呢一個嘅推廣自主語文學習普通話一筆過津貼啦。咁我哋當中咧，我哋系統入邊嘅普通話教材生成功能啦，同埋我哋嘅普通話拼音報告咧，其實都符合呢個津貼入邊嘅要求嘅。咁所以如果老師需要一啲可能計劃書範本啦，或者係一啲相關嘅資料咧，都可以同我哋嘅同事索取嘅。咁一樣都可以經過WhatsApp 啦或者電郵去聯絡我哋嘅同事嘅。咁就都相信啦，其實老師可能對於我哋啱啱今日嘅所有嘅分享啦，即係可能包括係創辦人分享即係對於毛筆嘅簡介啦、新功能介紹啦，仲有啱啱吹水嘅一啲分享入邊咧，都會有一啲嘅問題啦，想再問嘅。咁而家咧，老師如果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喺我哋嘅 Q&A section 入邊咧，可以問即係留低你哋嘅問題啦。咁我哋嘅同事咧，同一時間咧都會去喺入邊咧解答翻老師你哋嘅問題嘅。咁另外咧，我哋都希望老師咧可以完成我哋嘅意見回饋問卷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就可以獲得我哋嘅參與證書啦，同埋免費嘅試用賬戶噶啦。好，咁或者可能而家都一齊睇一睇我哋嘅 Q&A 度先。嗱，關於嗰個額度方面嘅話咧，如果老師你哋嘅批改額度咧喺今個學年未用完嘅話咧，我哋會自動幫你哋撥去下個學年繼續使用嘅。但係啱啱提及過嘅其餘功能，即係例如啱啱講過嘅遷移練習啦，或者可能係一啲課前嘅教材準備功能咁樣啦，咁就只會喺今個學年適用嘅啫。咁即係老師如果今個學年訂閱嘅只係今個學年訂閱嘅話咧，咁就貴校嘅老師咧就只可以用到去26年嘅8月31號。咁如果老師之後想即係喺下年繼續用嘅話，就需要另外續訂㗎啦。好，咁或者會唔會老師可能都有一啲關於咁，或者都啱啱都想問一問下崔 Sir 啦。咁即係崔 Sir，你用過咁多嘅 AI 工具咁樣樣啦，咁當中其實可能好多時即係可能關於寫作方面啊，都會用我哋毛筆作為一個基礎咁樣樣啦。咁其實都想問一問崔 Sir，其實可能對於我哋毛筆報告入邊啦，你有冇覺得話其實除咗分析呢個部分之外咧，有冇其他部分其實係多數可能你會特登抽出嚟再去用即係結合埋其他啱啱所講可能豆包啊或者係其 POE 啊等等嘅工具咧，去做一個整合，咁可能對於你喺後續嘅一啲課堂策略上面會有幫助咁樣㗎。哦，其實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咁其實其中一種對於我嚟講係毛筆好方便到嘅，其實就係可以一次過抽晒同學仔嘅文出嚟，然之後一次過去俾翻我，呢個係第一樣嘢好緊要嘅。咁第二樣嘢好緊要嘅就係都會喺頭先見到啦，等下學翻出嚟先。第二樣嘢，我覺得都會唔會都崔 Sir 想好啊！share？我應該係我想 share screen，但係等一等先，我開翻個 file 出嚟先。係啦，咁另外一個我覺得好重要嘅，其實就係佢可以將唔同嘅 item 擺咗出嚟，我覺得係重要嘅。特別係呢一個係啦，高中咁我又覺得，因為每一個老師都有佢哋嘅風格嘅，係啦，都有獨自嘅風格啦。咁嗱，語文好緊要啦，要做一啲嘅抽取嘅句子一定要啦。咁究竟係總評好啲啊，取材好啲啊，
邊一個部分好啲？我覺得其實真係好 depends on 唔同老師嘅風格。咁只不過我就中意兩版去解決啫。咁但係我覺得好好嘅就係，當我可以一次過有好多材料，就算你叫我自己用其他嘅 app 咧，都好難可以有咁多嘅部分咯。咁但係而家我咁樣嘅做法咧，其實都可以 share 到俾老師嘅就係，我可以按我嘅興趣或者按學生嘅能力，可能佢中四要嘅 focus 點有啲唔同嘅，咁我就可以抽取唔同嘅部分俾佢哋作一個整理咯。係啦，咁我覺得點解今日特別講埋 mail merge 就係因為當毛筆可以 generate 一個嘅 Excel 出嚟嘅時候，咁我可以點樣樣去善用呢一個嘅 Excel，OK，去俾學生有一啲準確啲嘅回饋咧。咁呢個你問係我其中一個好重視嘅地方咯，咁樣樣。好多謝崔 Sir 解答嘅問題啦，係咯，咁我相信其實好多老師都係嘅，即係可能啱啱崔 Sir 介紹完啦，即係可以 download 呢個 Excel 之後一次過可以睇晒所有，然後再擺去其他 AI 工具嘅時候，但係可能都未必好有方向咁樣，究竟我要從邊個位置入手咁，但係好好咁樣，崔 Sir 啱啱都分享咗好多佢你嘅實踐嘅例子啦，咁我相信其實而家好多老師可能咧之後都可以嘗試一下用我哋呢一啲嘅功能啦，咁再慢慢去結合埋啱啱講即係崔 Sir 介紹過一啲 AI 工具啦。咁慢慢咁，當然我哋毛筆咧，其實都逐步咁樣咧，希望可能可以結合，即係都運用我哋嘅團隊啦，咁去好好地研發唔同嘅功能咧，去輔助到老師更加方便喺我哋平台度就可以整合到呢啲嘅資料嘅。好，咁呢一度就好關於參與證書方面嘅話咧，老師係可以填寫翻啱啱嗰一個嘅誒回饋表格先，係啦。好，咁老師可以掃描呢個熒光幕上面嘅呢個 QR code 啦，咁去填寫我哋嘅回饋表格。咁完成之後咧，我哋會喺下星期二之前咧，連同今日嘅崔 Sir 幫我哋準備一啲分享資料啦，同埋我哋嘅講座錄影啦，仲有老師你哋嘅參與證書咧，都會經電郵咧去發送俾老師你哋嘅，係啦。好啊！另外，啱啱關於見到 Q&A 方面啦，就雖然有位同事都幫手回答咗，但係咧就都想同老師講一講翻就關於嗰一個嘅喺上載作文批改方面嘅話咧，有位老師就問究竟係需要同學佢哋自己打字啊，定係佢哋手寫咁樣？咁其實我哋系統咧係可以辨認到呢個電腦字同埋手寫字嘅，咁所以咧同學可以選擇咧就係可能喺 Word 檔嗰一度即係打完自己嘅作文啦，然之後再交翻俾老師。即係可能export 做 PDF 檔啦，或者係將 Word 檔俾翻老師你哋咁幫手轉翻做 PDF 檔，或者係佢哋真係手寫完自己嘅作文咧，咁老師收翻嚟之後 scan 翻做 PDF 檔，咁上載我哋系統嘅。咁另一個咧就係關於同學上載方面嘅話咧，因為同學上載嘅時候，佢哋會收到一個功課遞交連結啦。咁喺入邊咧，我哋係會支援 PDF 啦、影相同埋打字，直接打字嘅。咁所以同學咧亦都可以喺當中咧就選擇翻佢哋最方便嘅形式啦，去即係做自己嘅作文功課啦，然之後再遞交去到我哋系統上面嘅。咁其實出嚟咧都個效果都係一樣嘅，因為我哋本身嘅 OCR 嘅準確度咧都達到90%以上啦。咁所以咧老師都可以自己即係選擇翻叫同學佢哋用手寫或者係電腦輸入嘅方式去完成佢哋嘅作文功課嘅。好。問卷嘅連結咧，同時應該就已經發送咗，即係發放咗喺聊天室嗰邊，老師可以scan 我哋熒幕上 QR code 又得，或者直接撳嗰條連結都可以嘅。係如果老師有任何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喺我哋嘅Q&A 嘅嗰個格入邊咧，再將你哋嘅問題留低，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去討論。嗯嗯
好，咁或者其實都相信啦，可能老師即係今日聽完咁樣去分享啦，包括啱啱崔 Sir 講嘅部分啦，可能即係始終未實踐過啦，可能對好多嘅部分咧都仲係一知半解嘅階段啦。咁唔緊要嘅，咁老師可能你哋係經過今日嘅講座之後啦，都可以翻去自己嘗試一下。咁如果咧之後有任何嘅問題啦，咁都可以經即係就直接可能電郵向崔 Sir 請教啦，或者咧如果即係亦都可以經翻我哋毛筆，即係可以透過 WhatsApp 啦，或者電郵我哋毛筆啦，咁再去幫你哋即係轉達你哋嘅問題去俾崔 Sir 嘅。咁可能今日嘅時間就去到咁多先，咁我亦都再次多謝崔 Sir 今日為我哋做咗個咁精彩嘅分享啦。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多謝翻香港電腦教育學會咧嘅支持啦，去舉辦今次嘅是次嘅活動嘅。咁另外咧，最後咧，亦都想多謝翻咁多位老師百忙之中抽時間去參加我哋今日嘅線上講座啦。你哋嘅支持同埋參與咧，係我哋係推進教育科技進步嘅最大動力。咁如果大家咧對於我哋毛筆有任何嘅查詢啦，或者想進一步了解我哋嘅服務計劃嘅話咧，都隨時歡迎透過 WhatsApp 或者電郵去同我哋聯絡嘅。咁我亦都好樂意去為大家提供一啲嘅協助啦，同埋解答你哋嘅問題嘅。好，我見到有老師誒，問話嗰啲公仔點樣整出嚟咁樣樣，好，等一等啊，我 share 翻個 screen 先。好，咁其實咧，即係頭先一開始所講啦，點解需要有啲時候都真係不能避免有一啲嘅付費版咁樣樣。咁其實咧係因為有啲嘢真係要付費版先至做到嘅。係啦，就係、譬如呢一個啦，其實都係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咁，因為我都有負責呢一個嘅國民教育嘅，sorry 基本法大使，咁你知好多嘅嘢要設計噶嘛，咁其實咧可以好簡單地講一講啦，其實我用嗰係 POE 啦，咁佢係付費版啦，咁付費版嘅特點就係佢每個月有100萬分啦，咁我啱啱今日到期啦，好嘢 renew 咗啦，咁跟住咧唔係 sorry，我未 renew，我得翻10萬分，好似30號係啦，30號 renew 咁樣樣。咁有啲咩特別咧？點解會咁做咧？佢好得意嘅，其實咧佢係計好似計銀包咁樣樣嘅，有唔同嘅價錢。我將一幅圖大約4000分度，咁你有100萬分，百零蚊個月，你可以想象佢幫你計埋錢添，1蚊美金，即係一蚊一張圖咁樣樣。咁有啲咩 demo 出咗嚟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我用豆包叫佢幫我整一個憲法日嘅海報啦，描述嚟，見到我一粒字都冇乜點改過咁寫出嚟啦，跟住就幫我生成張海報，跟住佢就做咗張海報出嚟啦，係啦，中文字仲要冇錯添，咁我就印咗出嚟，直接可以擺上 blog 用啦，咁樣樣。咁所以咧，有老師問啊，甚至可以多手啲嘅。今日同啲同事講開咧，其實嗰個因為唔夠時間啦，佢可以做到嘅嘢係比我哋想象要多咯。即係呢個有個 science 老師同你傾開，我原來可以做到啲溫度控制，俾佢了解下水點樣變冰，冰點樣變水蒸氣又得。甚至咧，我要佢去睇下。蓮花啊，係啦，就係頭先嗰個遊戲就係咁樣寫出嚟咁樣，我叫佢，但係我寫嘅方法咧，純粹只不過係同佢講，我只不過係擺篇文上去，跟住同佢講，叫佢做筆記先啦，有份筆記啦。咁做完筆記之後，我就話喂，可唔可以老圖啦？就頭先你見到嗰幅啦，跟住同埋我可唔可以叫佢幫我出一個 interesting game 係啦，跟住就。我跟住佢出咗遊戲，我第一個喎，跟住我話唔 interesting 喎，又唔 interactive，佢就幫我 gen 咗呢個 RPG 啦。咁至於其實嗰個圖，其實個原理都差不多嘅啫，就係我開一個叫做 Nano Banana Pro Banana，你見到個 icon 一樣嘅 Gemini 咧，其實即係佢嗰個文字嗰個 AI。咁 Banana 咧，其實就係 Google 裏邊嗰個嘅Gentle 嘅 AI。咁你見到純粹就係俾個。好似頭先嗰啲圖，其實我只係俾啲詞語佢，叫佢幫我 gen，係啦。咁或者頭先嗰啲，好似呢個例子咁樣樣，我只係同佢講，佢不過有時唔聽話，佢唔出圖片嘅，好笑。咁我就逼佢要出圖片啦。咁我要超人版嘅厚積而薄發，咁佢就幫我出咯。咁譬如頭先嗰啲好得意嗰啲圖咧，其實我純粹就係叫佢，我要立 Labubu 版，我要Toy Story 版，咁佢就會幫我出到。所以咧，其實我而家下一步做緊嘅咧，其實我係要教學生去做一個筆記俾我咯，咁樣樣係等逼佢哋去睇文言文，或者叫佢哋 gen 文言文，起碼都睇一睇先。咁我嘗試緊就係用呢個方法去改變佢哋嗰一個嘅對中文嗰種嘅抗拒咁樣樣咯。
希望答到老師嘅問題啦，或者如果有需要嘅，其實隨時即係可以 email 我聯絡大家去交流一下，咁都冇人歡迎嘅。嗯，我覺得的確咧，整好多圖片咧，我哋都相信可以鼓勵到好多同學，佢哋真係去主動了解多啲嗰啲課文當中嘅內容啦。特別可能係文言文嘅部分啦，即係可能有啲同學佢哋就咁睇咧，未必好有畫面啊！即係究竟即係點樣樣咧？咁可能佢哋就只係純粹將佢翻譯翻做，即係佢哋做到嘅就係將佢翻譯翻做白話文再去理解。咁可能如果多呢啲圖片嘅解釋咧，我相信其實都可以鼓勵到同學多啲去自己去理解一下究竟當中嘅內容係乜嘢咁樣嘅。咁或者其實呢一個嘅呢啲啱啱崔 Sir 講過嘅呢啲功能啦，其實除咗中學嘅即係中文科教育之外啦，其實可能小學方面咧都好適用嘅，所以咧都好開心啦，有崔 Sir 你嘅分享啦，咁其實我相信都鼓勵到好多中小學嘅老師啦，即係去慢慢去善用我哋而家現有嘅一啲 AI 科技啦，去融入佢哋嘅日常教學方面嘅。好誒，或者可能今日嘅時間都去到差唔多啦，咁都係再次多謝翻崔 Sir 同埋咁多位老師，即係抽空出席我哋嘅分享會啦。咁再提醒翻到老師一次，就係喺完成問卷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喺下星期二之前或之前咧，就將老師嘅出席問卷啦，同埋你哋嘅試用帳戶啦，仲有今日嘅分享內容咧，全部經過電郵咁樣咧發送俾老師你哋嘅。咁就今日再次多謝崔 Sir 同各位老師，咁我哋期望喺下次活動再見到大家。好，多謝晒，拜拜。好，拜拜。